鐘仔、圍鐘仔嘅。咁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爛尾單位啦。咁佢係早幾日有個客人話翻俾我哋聽，佢間屋已經丟空咗好耐，個裝修師傅一直都交唔到貨俾佢，而家仲要消失咗。咁同網上面好多爛尾單位嘅消息一樣啦，就係裝下修個裝修師傅唔見咗。今年咧喺香港嚟講，其實我哋都聽咗唔少嘅爛尾消息，我哋都處理咗幾單爛尾嘅工程嘅，咁好多都係話俾咗錢啦，個裝修師傅唔見咗啦，又或者未開工咧就收咗好多錢，收咗下就有拆嘢，但係拆完嘢就唔見咗。咁好似呢個單位咁樣啦，而家個情況就係佢已經做好咗油漆嘅批灰散沙紙，但係門、傢俬、油漆、過面油同埋清潔咧係未有嘅。但裝修師傅已經收咗佢90%嘅錢，而家仲要聯絡唔到。究竟呢件事係點樣嘅咧？一齊去睇睇爛尾嘅情況啦！喺上一手裝修師傅咧就將個分體式冷氣機咧條明嘅喉咁就一路裝咗喺呢度，但係佢係冇落到收息殼，一條明嘅豬腸喉就咁樣打橫放咗喺度，十分礙眼。咁我哋嚟緊嘅建議咧就係翻呢一個窗個頂上面做翻一個冷氣殼，裝翻部分體式冷氣機，無端端一個暗藏嘅電掣打橫行，喂！甩咗出嚟，上翻出嚟，仲要斜咗。咁呢個電掣呢，就我都未諗得明點解佢會無端端做明啦。咁唔緊要，我哋會將佢處理翻，做翻暗藏。就算啊有家私嘅背面啊，都唔應該做個明嘅。咁佢會嘥晒啲位啊。咁我哋家私要做溜背先可以裝得翻呢個掣喺度。嚟到廚房啦，琳琅滿目，全部都係嘢。最緊要睇睇佢哋嘅水喉同埋電燈有冇做好啦。需要獨立流嘅線有冇獨立流翻俾佢哋啦。仲有睇下佢哋嘅去水喉究竟啱唔啱，有冇流鬆啲，又或者有冇地台去水。呢個地台去水就我諗水係流動嘅，流得走嘅。我要幫佢諗點樣流得快啲。點解會出現呢個咁樣嘅問題呢？就係肯定係泥水之前佢冇做好一個全屋嘅腰線，令到水喉泥水冇一個基本嘅高度。咁你水喉去水位呢，冇一個爪平，你就唔知道佢之後完成面係幾高啦。而家唯有我哋會喺呢一個位置打深佢，令到多啲去水位，令佢走水。去到呢個廁所啦，好似打完仗一樣。咁呢堆垃圾我哋當然要清翻走佢啦。咁另外就係睇翻個格局啦。咁而家佢就將個企缸裝咗喺門口嘅隔離。咁其實如果想沖涼沖得舒服啲呢，我建議就係喺尾嗰邊裝個企缸喺呢一個位度，然後馬桶照保留喺中間，呢一個角落頭做翻一個鏡櫃、洗手盆櫃，其實個格局都好靚、好四正，仲舒服啲添。但而家已經完成咗泥水工程啦，咁就冇得拆啦。同樣道理啦，呢個廁所去水位都係一樣嘅，仲要打翻乾淨佢，等去水順暢啲。哇！呢度搞咩啊？成地都係灰，個地下多個牆身天花。呢啲就係上手留翻低嘅。會見到成地都係油漆灰，啲光油都滴到一地都係。跟住啲石仔全部喺地下又花晒，做咗都白做，個保護都冇用嘅。會唔會清唔乾淨啊？之後喺乾淨呢個論點上面咧，其實都 OK 嘅，但係就要用多啲化學劑同埋要攞嘢刮佢。咁瓷磚個表面咧就睇唔到嘅，但係始終佢用多清潔劑，咁佢如果係光滑面咧就會有下氣啦。我哋執乾淨啲垃圾之後咧，可以見到
個地下都係十分之污糟。咁呢啲磚仲要係防滑磚嚟嘅，要清洗都非常之麻煩。另外單位係有搭棚，但係棚出面呢，成個垃圾堆咁，帆布同埋防墮網就成嚿菜喺個棚架入面，做嘢非常危險，棘親腳隨時半天吊，加上香港經常打風，如果跌咗泥頭落去整親人仲麻煩，所以要避免問題，即刻出去處理好棚外嘅潛在危險，同時要檢查清楚棚架風險，室外工程係咪已經徹底完成。而拆棚喺行規入面係要揾翻搭棚嘅公司，雖然上手師傅冇細聯絡，不過好好彩嘅係我哋喺棚架工友群組揾得翻之前用緊嘅棚公司，咁就可以約嚟幫下人拆埋個棚啦。上手冷氣機設計係裝喺廳 sofa 上面，冷氣係吹向電視機，咁就做唔到一個全屋對流嘅效果。仲要有一條大嘅豬腸喉，由室外機經過窗面、牆身到室內機，整體個觀感係十分之差。咁我哋同客人溝通好之後呢，咁我哋幫客人喺窗頂做一組冷氣殼，將室內機安裝喺窗口，令到對流效果更加好之餘，仲可以用嚟修飾翻冷氣機嘅喉。其實廳原本有個窗口位置係可以安裝一部窗口式嘅涼筆機，咁就可以令到成個廳空氣都流通。但而家已經裝咗分體機啦，咁當然要保留翻部冷氣機啦，環保少少。咁安裝冷氣殼嘅時候，大家記得要將右邊嘅窗玻璃分開上下兩層，之後就算要維修冷氣，都唔需要成個冷氣膜剝拆爛，先可以維修到部室外機啦。搞掂！咁我哋今日都加快進度啦，已經清好咗個廁所，跟住就做埋個廁所假天花啦。然後就個廚房呢，就因為個廚櫃仲未到嘅，所以呢就未收口。咁就等到廚櫃到咗之後，再根據廚櫃嘅闊度縮少少，然後就再開2個燈籠啦。終於可以做好個冷氣機殼啦！做完嘅時候，即刻同個客人講翻，要約冷氣師傅過嚟安裝冷氣。咁等我哋就做完就封埋呢邊，等油漆師傅繼續做翻油漆、周口、批灰、落角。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鐘仔啊！咁上一條片咧就講完我哋家私廠嘅進度啦。而家咧家私嚟咗香港啦，咁我哋送翻去單位準備安裝。嚟，一齊跟上。好，咁我哋裝家私裝到差唔多啦，就開始要訂做雲石台面。而家咧就將嗰個洗手盤櫃啊去開呢個洗手盤窿，睇下會點做啦。首先用翻相應位置啦，留翻後面嘅位置擺水龍頭。咁前面咧就對翻正呢條雲石機，要避開套門路軌啦，就相應夾翻大約100mm，揾翻條平衡先，係就裝翻呢度。人手湯，點解我哋要現場開洗手盆窿再去訂做台面石呢？而唔係好似而家內地3合1家私廠咁樣一套完整嘅木櫃、台面連埋洗手盆咁送嚟香港呢？首先大陸廠整過嚟嘅成套櫥櫃、廁櫃，石面大多數都係四方方。如果廚房、廁所牆身有啤把嘅情況，即係兩邊角都唔係90度嘅時候，咁邊位就有好大條老鼠尾啦。而另外，因為佢哋想方便安裝，通常咧就會喺櫃頂開一個大窿，直接將台面連埋個廚房、廁所盤裝上去。咁木板少咗承托，咁放重嘢嘅時候就冇咁穩陣啦。而我哋現場根據瓷盤或者不鏽鋼盤開窿，咁石面就可以完
美咁根據個本型同埋牆身角度去做好塊石，再送到現場嚟安裝個台面。Hello， 大家好啊，又係我鐘仔啊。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將軍澳嘅急救單位嗰度。咁而家嘅進度我覺得都非常之良好，因為我哋9月24號咧先接收到呢個 case 嘅，我已經即時上單位視察啦。我哋有做嘅嘢就包括處理呢個冷氣機啦，然後訂做家私，幫手訂門、裝門、裝埋潔具，處理翻泥水手尾，仲有最後幫客人做埋油漆嘅。大家見我哋而家已經開始裝緊潔具啦。廚房、廁所台面石咧都係靠我哋香港師傅喺香港石廠直接攞貨，然後香港打磨加工。所以上個禮拜尾先裝好嘅廚房、廁所櫃咧，1個禮拜都唔使就已經可以翻嚟裝潔具啦。關於煮食爐，客人揀咗個較大功率嘅電磁爐。上手師傅完全冇同客人溝通好，客人用嘅電磁爐係需要2組獨立嘅 13A， 而現場只係留你1組手拖手嘅 13A。咁我哋電燈師傅咧就要喺電箱再拉1組獨立嘅 30A 電線，將上一手留嘅2.5電線改成4.0電線，等佢有足夠嘅電線支撐，避免電爐買咗裝完家私之後先發現原來裝唔到嘅，咁就浪費咗個爐，仲要破壞咗原先煮食嘅習慣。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鐘仔啊！我而家就喺個急救單位入面，準備緊最後嘅清場同埋檢查。咁聽日咧，我哋就會將個單位交翻俾個客人。頭先晏晝咧，客人都嚟過，咁我見到佢嘅笑容同埋表情咧，我諗到收貨噶啦。咁不如帶大家睇睇究竟我哋呢輪做緊啲乜嘢啦〜